喂，有蝦餃啊！嗱，今日咧特登咧去淘 X 咧買咗2件產品嚟對比下我哋公司嘅產品有啲乜嘢分別先。首先我哋睇睇張相先。好嗱，實物就喺呢度啦。OK， 首先你望一望燈光效果先。嗱，咁佢呢度有啲陰影位嘅，係啦。咁因為佢用 PVC 料咧，佢個透光度咧比較容易顯示啲陰影位，同埋咧有好多咧露罅位咧就會有睇到，咁就好唔美觀啦。咁同埋佢包裝佢唔係密封嘅包裝啦，啲發泡膠都比較差少少嘅，所以見到咧一拆出嚟咧發泡膠啊黐到咧成個殼都係又難清潔。OK， 個光度咧亦都好多陰影位，係啦。咁個價錢咧大家明白噶啦，淘寶嘢200零蚊係呢啲貨噶啦。咁另一件事咧就係咧，我啱啱對咗遙控之後咧，係開到風扇嘅，轉到燈嘅，轉個頭咧我已經用唔到啦，已經對應唔上啦。就算我熄咗盞燈，重新去 reset 一次，再對應，都係對應唔到，係啦。咁呢個情況咧就係要退貨啦，要換佢配零件俾你，自己揾人師傅嚟整過啦。最麻煩就係要揾師傅嚟整過。係啦，呢個係最大開支同埋好麻煩。好，而家睇睇第2盞先。好啦，第2盞嘅實物就喺呢度啦。OK， 咁我翻嚟咧就搭着電去睇一睇咧，就發現咧就鴛鴦色嘅。OK， 係啦，佢就唔係全黃光，亦都唔係全白光嘅，一邊白一邊黃。係啦，咁有啲客中意白光嘅話咧，而家就瀨嘢啦。佢就有黃光喺度，溝亂咗啦。用咗咁多錢翻新屋企，油到咁靚，但係買盞燈翻嚟，呢度係花，嗰度係粒，都唔會開心啦，又要退貨啦。好，嗱，我哋睇下第3個圖片啦。睇到啦，呢盞燈就我琴日去客戶屋企拆翻嚟嘅，啲膠容易爛。電線過幼窿晒，入邊啲燈帶窿晒，天花板窿晒。咁你睇啊？OK， 用咗1年啫，裝修使咗幾十萬，個天花窿晒。咁啊，揀翻啲有信心保證嘅產品，令到大家用得安心同埋放心先係最緊要嘅。好啦，睇翻我哋公司嘅產品啦。嗱，認住我哋嘅遙控器啦，我哋有液晶嘅遙控器，有我哋公司嘅 logo 嘅，我哋係包1年上門保養服務啊。OK， 然之後睇翻我哋公司嘅產品，有個防墮威亞啦，另外有水線提供啦，係合乎香港法例嘅。而左手邊係乜嘢都冇嘅 ，OK， 同埋盞燈我哋係光猛好多嘅，係足火數嘅，係啦，絕對係夠光嘅，咁啊多謝我哋收看。